帶各位嚟睇下呢個 David Wilson Homes 喺 Macclesfield、Manchester 外圍嘅地方 Peak District 嘅附近，就睇呢個 project 叫做 Kings Park。咁Kings Park 都係一個好大嘅屋苑啦，就已經係2年嘅 project， 咁仲有大約係3年多繼續起樓。咁而家帶各位行下下邊街，今日好天啊，非常之好天。咁 Macclesfield 呢個 town 出邊就其實都好靚嘅，其實都好靜。咁其實大家都見到，可能後邊有啲山啊，基本上嗰邊就已經係 Peak District 區噶啦。咁中意行山人士可以上去玩下，行下山啊，咁幾好嘅。前面有個 signboard， 咁陣間我睇個 site plan 同大家分享下。Macclesfield 呢個 town 咧就會係搭火車可以直接去 Manchester， 或者搭火車可以直接落去倫敦都得。咁就落倫敦大約100分鐘到，1個鐘頭40分鐘。咁嘅地盤都好大嘅，就300間屋總共，就好多唔同類型嘅。當然最受歡迎嘅就係啲3房4房嗰啲單位啦，咁就好多種唔同類型嘅4房都有齊。Kings Park 其實係點解叫 Kings Park 啊？因為原本就係 Kings College，Macclesfield Kings College 嘅原校址嚟嘅，咁就所以就叫 Kings Park。咁最靚最優秀嗰啲就會當然係呢紮4房5房獨立屋個位置啦，咁就會係最好嘅。價錢都唔平啦，如果講緊係70-80萬英鎊嘅。咁而家調翻轉頭望翻頭先，我由起步行落嚟嗰個地方啦，咁就係嗰邊就係呢個 sales office 嘅地方。咁而家行咗嚟呢度下游少少嘅地方。咁其實呢度都會好多種植好多綠草嘅地方嘅，基本上。咁始終 Macclesfield 係一個近 Peak District 嘅地方啦，所以都會環境會係比較上靚啲嘅 keep 得。呢啲就係 Greenwood 啦，之前喺Liverpool 嗰邊都有個 show home 嘅，咁就係3房半嘅單位。其實開頭以為 townhouse 都唔係咁多人中意買，咁但係其實咧就各位都可以好 surprise， 英國人都肯願意去買呢啲屋。OK， 咁剩翻最後嗰紮屋嗰啲大單位4房5個大單位就會喺上邊。今日星期6都有地盤啲人開工啊，所以都好勤力㗎，其實。